我呢一節咧想介紹股票，同埋講下輝達呢一個王朝咧，都幾確定咧喺未來1、2年咧做光輝不再，好嘛？輝達做即係啦，冇得再輝啦。咁啊點解咧？咁啊一陣間再講啦嚇，一陣間再講。咁啊講咗啲股票先。咁啊 Intel 即係介紹幾個朋友問㗎啦，Intel 我覺得記得唔係85蚊我畫嗰條線，70-80蚊、60-70蚊樓上都係即係有風險㗎啦，即係唔會話買唔翻嘅，我相信係嘛？可能80-90蚊，咩100蚊樓下啦，你當佢先算啦，好嘛？咁係咯，呢隻股票係今年暫時啦，即係升得最勁，因為我哋美光啊嗰啲。介紹得唔着時啦，嗰啲 SSD 嗰啲介紹得唔好，即係同埋都即係15、16都唔係好 firm。咁唯一係嘅 Intel 咧就係好啲咯，即係20蚊介紹咯，20蚊變百二蚊係嘛？咁做介紹股票啦，咁啊都係啲朋友問，咁即係 check check 翻嚟啦。咁啊 GoDaddy 我覺得都唔錯嘅，GoDaddy 就係做啲網站啊。網站儲存啊咁樣，即係其實係幾多零售客嘅佢，咁但係我覺得而家 AI 時代，人人都可以開發係嘛，咁我得閒都即係行下行下咁，都寫緊幾個 project，咁所以就都可以去留意咯，我覺得都可以留意，同埋呢個價錢係抵嘅嚇，不過佢拍個碼頭好似唔係拍得咁好咯，即係好多公司同Google 啊、其他 Microsoft 啊，即係啲 AI model 合作啊，好似嗰個 bonding 會好啲，但係 anyway，我覺得佢都有個即係始終成個市場係上緊去嘅。Snowflake 我哋介紹好耐啦，亦都有啲失望嘅嚇。咁上嚟上去都係200零蚊，咁其實都係即係我諗係要呢段時間開始起步啦，因為叫做虧轉型啊嘛，係咪一個 turnover 嘅 stock。咁能夠最好都係落翻落去間尺中間啊、下低啊嗰陣先買咯，係可以㗎。我覺得由頭到尾呢一隻股票都係可以嘅，佢嗰個咁嘅碎片化運算嗰個雲係都係 OK 好嘛？咁啊，但係即係一輪嗰啲咁嘅雲，哇個個都有 OpenAI 照，呢個又有輝達照，係嘛？你又乜都冇咁樣，好似〜巴菲特都退休啦，係嘛？咁即係講嚟做咩咧？咁啊，即係冇人炒咯，即係主要係咁咯。我覺得，如果唔係呢啲，即係可以炒到都好犀利。咁好啦，我會講一講輝達啦。其實我最主要係有隻股票介紹俾大家嘅嚇。咁呢個啦呢個 report 就係7大科技巨頭啦，自研 AI 晶片咁嘅完整時間表，咁其實係咩咧？咁就係話，喂 AI 要用咁多輝達嗰啲咁嘅晶片係嘛？H100嚟緊嗰個仲加價添啊，大佬嗰個一時唔記得住叫咩名，係咪嗰個叫做 Vera Rubin 啊？一陣間我有個資料啊，即係仲話要加價即係台灣嗰啲。即係有啲廠有啲老闆，即係有啲新聞圖片嚟㗎啦，基本上都係都話，喂都唔知入唔入機好你係嘛？唉真係係啊！新一代機又快咗又靚咗，但係又貴咗嚇。咁如果確用即係用翻工業上嗰啲機器啦，嗰個諗法咧就係有買貴就冇買錯嘅，係嘛？你即係買得翻嚟係愛嚟即係運行到個機器架撐係愛嚟揾到食嘅，咁就係 OK 嘅。係嘛？咁所以就係話，即係問題就係話，大家都其實都唔想講真俾你咁樣壟斷啦。其實一時間措手不及啫嘛。你就係咁多樣嘢做，只能夠係輝達最方便、最快脆、現成有可以訓練 AI 可以行呢啲咁嘅語言模型，係咪？咁但係嚟緊呢經過呢2、3年，大家都企穩陣腳啦，即係知道點玩啦。咁有我都介紹過幾隻啦，TPU。同埋 NPU 係嘛？NPU 就冇乜股好做嘅，而家暫時，因為嗰個通行性都唔夠高。暫時呢個世界都係 GPU 同埋 TPU 兩分，咁我就會話CPU 同 TPU 就好似啲交通工具咁樣，截架車同埋截架火車、飛機咁，你係會話我淨係搭的士嘅啫喎，我唔搭直通車，呢個都冇乜可能噶嘛，係咪？即係大家其實係冇乜干擾嘅，咁但係越嚟越多呢一啲。
包括其他類型嘅GPU 咧，呢啲科技巨頭咧都自己可以開發緊啦。咁呢度有個好詳細嘅報告咧，就係話 Microsoft 啦，就做緊一隻叫 Mamiya 啦，有幾隻型號嘅。咁你唔好記得 Microsoft 係輝達大客嚟嘅，最大嗰個20%佔佢成個輝達生意嚇。咁佢雖然佢呢個晶片佢而家做咧係暫時係俾自己用嘅，佢唔會賣出去嘅。OK，咁難講有一日成熟可以賣出去噶嘛。咁即係話輝達好簡單啫，佢淨係睇 Microsoft，淨係呢個例子咋。即係話嚟緊有個客唔買佢啲嘢不特止，仲有機會做埋佢嘅對手 competitor。咁你覺得呢間公司係咪好大鑊啊？即係假設你係閣下喺呢度做緊嘅，係嘛？你就會諗到話，咁樣唔掂嘅喎，啱唔啱啊？即係所以員工出貨咧係有佢個道理嘅，啱唔啱啊？咁另外我而家講緊就唔止輝達喎，Google 啦，咁 Google 就擺到明係大家競爭㗎啦，因為佢個 TPU 係攞出嚟賣嘅，就喺博通嗰度做嗰啲 TPU。咁然之後 Meta 啦，Meta 又有自己嘅晶片啦嚇，亦都係大客嚟嘅喎。嗱 Meta 又有 Amazon 又有，呢幾個係最大㗎啦。Apple 下低嗰啲唔好睇佢先，全部都係咩啊？我有自己嘅晶片㗎啦，我會買少好多呢啲你哋輝達嗰啲嘢，唔係唔買，買少啲。OK，冇人話即刻唔買，係咪？都要自己真係搞得掂先得㗎嘛，係嘛？一路會點啊？轉移㗎啦嘛，我能夠自己開發嘅。咁點解我唔自己開發 ？OpenAI 曾經即係去過台灣，佢研究過，想自己揼錢出嚟，就係話做間台積電出嚟添。不過佢揾台積電去管理嘅，咁但係即係呢樣嘢好多嘢唔係淨係錢可以去解決噶嘛。技術啦、人才啦，係嘛？我成日話如果淨係錢可以解決嘅，咁應該 Apple Car 即係唔會出唔到世啦，係嘛？Apple Map 你唔會，你而家都冇人用啦，啱唔啱啊？即係唔通嗰陣時 Apple 係最大咁嗰陣時美國即係美國公司死嘅嗰段時間，唔通 Apple 冇錢咩？冇錢抌落去啊？係咪？本身啲人才成個結構嗰個 DNA 唔係做嗰樣嘢，你夾硬砌就砌唔到出嚟。咁所以都 Sam 我同文都醒嘅。最尾都係唔搞啦。唉，我都係翻咗嚟啦，繼續我寧願開間設計晶片嘅公司，揾人做，揾人生產。你話唔好大佬一條龍，又話要設計，又話要咩？暫時我覺得晶片上高冇人做到呢樣嘢。喺呢個晶片成個製作流程嗰度，冇人做到由設計去到一手一腳去生產，係冇嘅。OK，其實 Intel 係有嘅，呢個又唔好咁講。即係 Intel 係，即係其實 Intel 裏邊個底子好深。即係點解話買得中 Intel 咧？又唔係話即係完全符碌。咁啊，第一就係話最緊要佢係平嗰陣時就好 Q 平，係咪先？冇人炒上去咁好啦，咁 OK 啦。事實上而家我都唔覺得佢個價值係高到咁樣嘅。因為佢裏邊係好多底子嘅嘢，包括你話下一代嗰啲講緊咩光模組啊，佢勁過輝達多聲啦，係嘛？唔係唔可以用輝達同佢比，台積電佢都勁過台積電多聲，台積電邊有做過光模組？因為佢而家先研究緊，你明唔明啊？人哋已經即係好耐之前又係有晒論文㗎啦，咁所以即係有個底子喺度咯。當然佢個成個行政公司即係腐敗，好似啲波音咁樣，係嘛？即係唔知話咩計個波音好似沖壺咖啡都要成幾百蚊美金咁樣嘅，即係個成個行政費用。咁呢啲公司冇辦法啦，呢啲公司即係揾咗咁多年錢，亦都唔交訂單，係嘛？好似變咗個政府部門咁噶啦。咁越嚟啲嘢越嚟越臃腫，咁個個都係肥上又肥自己，又肥又好少，又肥少少下咁樣。即係肥上肥下咁，即係成間公司就咁臃腫噶啦，係咪？咁佢點會有效率咧？個股票啊，或者啲執行能力各樣都啱唔啱啊？唔會好似阿 Elon Musk 咁大佬個 CEO 喺度瞓，係人哋 Tesla 真係喺度通宵達旦，日日唔翻屋企咁樣，即係衫都冇地方換咁樣砌出嚟嘅喎，係咪先？即係所以你又話有時唔好話 Elon Musk 而家 SpaceX 上市啦，哇！喺幾巴閉啊，個價唔知喊到幾高啊！
即係點都好啦，我覺得係一定有炒嘅。咁即係再加埋之前介紹嗰啲咩低軌道衛星啊、啲航天股一站咁，全部都會炒起。但係呢個唔係重點，我想講就係話就係，即係始終喺嗰個公司嗰度個技術個根底係好緊要。輝達我講咗好多次啦，喂，佢自己都唔知道嚇，原來有隻語言模型咁勁，可以咁樣做玩法㗎。咦啱，原來仲要啱我啲 GPU 㗎。喂，真係行大運㗎，黃老闆啊！我唔係話佢個人有啲乜嘢，我即係我之前成日話，即係叫大家小心啲睇個樣，那麼就係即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利益、自己嘅計算㗎啦，係咪先？係啊，即係巴菲特嗰啲就差啲，我覺得巴菲特做大仁大義咧，就係成日講到自己啊，即係咁就好唔啱啊！佢明明就其實係一個古惑仔，一個就無寶不落嘅，係咪？咁啊穿櫃桶底都夠膽死嘅。邊間公司櫃桶底啱唔啱啊？好咁啊，即係好多啦。咁下邊嘅其實 Apple 唔係買輝達好多啫，Tesla 都唔算多啫。啊，即係整體個比例好嘛？咁啊，另外仲有其他競爭者啦，AMD 啦、博通啦、一大扎後面嗰啲嘢啦。仲有一個我想介紹俾大家，大家要入腦嘅 Cerebras，CBRS。咁當然就 IPO 上嚟，我唔會介紹啦。呢啲股因為都係即係。通常都死多過乜㗎嘛，係咪？咁啊300幾蚊 IPO 開出嚟做200幾，就算喺呢個咩 AI 狂潮裏邊，佢係做一個好大嘅 chips 嘅。咁我要介紹就係咩咧？因為佢係一個 chips 嘅一個新路向嚟嘅。我覺得華為都會用佢呢一個，即係中國嗰個晶片都會用呢個方向行。啊，就係行一塊唔係圓形㗎啦，方形㗎啦，然之後咧。成塊我哋呢啲通常叫 wafer 啦，一大塊晶片咧，本來就一路係咁搣，好似搣細個搣膠花定係搣嗰啲原子零件咁樣咧，嗱，即係做暑期工啊，定係咩？就係攞啲工廠嗰啲下欄嘢翻嚟做啊！嗰陣時嗰個年代，咁咧做即係攞翻嚟搣下膠花，咁就搣一塊晶片出嚟啦。咁佢呢個諗法咧，就係其實好聰明嘅，即係好顛覆，即係重新去諗過咯。我點解要搣啫？我就唔搣，係嘛？一次過裏邊有幾百塊晶片，咪由佢咯。啊，咁點啊？咁咪我全部我就唔喐噶啦，我就全部當係一個咩？一個集群，咩一個集群啊？即係一個伺服器噶啦。一部就係成大部，一部咁嘅廠機，即係咁樣啊。平時你哋嗰啲 H100就係好多張。H100係咯，咁一路拆埋變身個 server 噶嘛。而家唔使噶啦，我呢度成塊晶片就搞掂噶啦，你就攞我出嚟就行噶啦。哇，係啊，咁勁啊！咁有咩好處啊？咁慳電啦，唔使啲嗰個傳輸又一個傳一個，咁我又要加大變咗個信號，跟住先傳俾下一個收翻嚟又收得嗰80%，又或者喺嗰個通訊嗰度又慢咗，即係所以你又點解要唔行銅線？要行光纖就係唔想佢失真啫嘛，咁佢呢個失真就好少，整體嚟講個數字咧係快過 H100 7000倍，我冇講錯啊，係7000倍啊，係7000倍啊，咁所以就係一個即係將來啦，其實有機會成為主流啊，不過要睇翻佢即係當然。輝達都成日講啦，我唔係淨係晶片呢樣嘢叻噶嘛，我係個生態啊嘛。咩叫生態啊？喂，你所有嘅軟件，即係譬如以前一段時間Apple 同 Android 咁啊，Apple 乜嘢 Apps 都有嘅，係咪先？Android 咧要等嘅，即係唔知幾時有噶。一逢係有一啲 Apps 手機用得嗰啲啦，乜嘢都係 Apple 先嘅，係咪？咁所以就係呢個咁有個生態就好多方便啦，好多軟件啦可以用啦，係咪？OK，咁呢啲咁嘅新嘅規格出嚟，咁肯定係爭啲，咁所以呢個就要等啦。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技術係好，即係幾前衞、幾尖端嘅，即係幾 smart 嘅嚇。咁我覺得佢將來會有一番作為嘅。咁當然唔係而家 IPO 啦，IPO 嚟 cap 稅噶嘛，係咪？咁啊〜然後再睇啦，咁啊有其他Broadcom 啊，或者其他就算啦，Elon Musk 佢自己都做啲晶片嘅，不過我就話佢其實佢用好少啫嘛。我成日之前咪講嘅，佢自己嘅 data center 大佬有用得1成啊，你醜唔醜怪啊個 work 係嘛？最後租咗出去啦嚇，俾人方皮啦。咁另外華為啦，華為唔使講啦，華為自己有啦，係嘛？
你去到你最後1分鐘先至俾你上機跟埋去都冇用啊！汪，Jason 冇用噶，大佬人哋都唔會買你噶啦，明唔明啊？唉，咁唔緊要啦，俾我過去 social 下啦。咁 social 完翻嚟咁點咧？翻到嚟死死地氣啊！佢都同傳媒講啊，黃老闆、輝達老闆，佢話冇啦，我哋冇咗中國嘅市場啦，600幾億啫，冇嘢嘅，OK 大家向前看啦咁樣。咁所以你話輝達加埋埋，即係幾座因素去交疊埋一齊咁，同埋我都有一個幾清楚嘅時間表㗎啦。而家呢啲晶片陸續26、27就係全面量產㗎啦，係嘛？咁所以你個生意，哇，真係要更上一層樓喎，唔係唔得，即係開始辛苦咯，冇之前咁一帆風順咯，老闆係嘛？所以綜合翻就話2個月前佢喺嗰個 CSG 嗰個大會嗰度，開始成個計劃，我覺得佢收斂翻，同大家講係嘛，集中翻收斂翻，唔會發到周圍都係啦，又原子又乜嘢咁，即係有錢冇掟使咁樣有量子冇啦，咁就集中翻，所以我覺得佢都係即係知嘅，老闆梗係知啦，我哋呢啲layman都知啦，咁所以就係大概啦去到26。後邊27啦咁就好多嘢量產出嚟，咁個生意個增長就唔同噶啦。咁呢個所以佢會用新一代嘅價錢去補翻個量咯，係嘛？就咁樣咯，同埋即係出一個最尖端嘅版本咯基本上咁嘗試光模組，希望生產順利啦。如果唔順利的話，又好似之前嗰個 H18又話過熱啊，又呢又撈啊。其實 H18係有問題嘅，個設計嗰個電嗰個供嗰度。咁呢個即係大家上網睇到呢啲係舊聞嚟㗎啦，即係克服咗好多佢先至解決得到，先至叫穩定翻啲。But anyway，輝達以至到成個 AI 股咧，變咗下半年，即係好危險喎！咁樣搞法咧係嘛？即係冇咗個大旗支撐咁，所以後面就唔知啦。咁我想講就介紹醫療股，我覺得醫療股就相對就係個估值低，最主要咧就係俾嗰隻乜鬼嘢啊！我哋介紹都有介紹過一次，佢突然間好特價跌咗落嚟，跟住再跌。United Health 咁呢啲醫療龍頭咧，咁就令到成個 sector 都冇乜人想睇，冇乜人想理。OK，即係集中翻 AI 算啦。但係我自己覺得醫療股嘅藥股或者新技術咧係好着數㗎嗱。由疫情開始啦，有大批資金入啦，做藥啦、疫苗啦、mRNA 技術啦，然之後有咩啊 Google Flow 去做咗分解晒，即係解拆晒所有蛋白質啦，所有蛋白質嗰個結構啦，用 AI 即係差唔多啦。咁另外嗰個啲小分子嗰啲藥啊，呢啲新組成嗰啲，全部都好似一日到黑玩積木咁樣喺度左砌右砌，就唔係人砌咯，揾個 AI 砌咯。咁熄燈都得㗎啦，個實驗室而家咁啊揾個 AI 砌就係砌好佢。所以醫療其實將會係一個大爆發，問題就係話邊啲技術出到嚟真係揾到錢。係嘛？唔好淨係聽話，哇！呢樣嘢好勁喎，哇！喺即係咩滅癌神器喎咁樣啦，即係講到好似飲咗做冇事咁樣嗰啲嘢。咁但係一定要佢落地，我認為一定要落地，係見到落地之後再增長。咁嗰間公司咧做，俾佢卡得住。咁而家我介紹呢一間咧，就將會係咁就 Natera NTRA 咁就係做 DNA 個檢驗技術嘅。而家咧，你去睇醫生啦，即係如果有啲病啦即係比較複雜少少嘅唔係話傷風感冒嘅即係惡搞啲嗰啲啦，某程度上可能腫瘤啊點樣 OK。咁其中一個醫生好多時都會做嘅咧，佢會同你傾除咗呢啲咁嘅常規嗰啲電療化療不如你做定個 DNA 咩啦檢測啦，睇下到時邊隻標靶或者乜嘢點樣啱啦 OK。咁樣樣都關 DNA 事嘅，咁但係呢啲嘢就係又係啦，即係政府呢啲咁嘅醫療系統嗰啲，通常都係比較慢啦。咁所以呢啲全部錢咧賺嘅錢咧就落晒喺私人公司嗰度咁其中呢一間就係啦，咁係一個基因檢測嘅領導者嚟嘅。咁基因檢測咧就莫過於最出名就係一滴血就驗到晒所有病嘅咁嗰間公司就係一個大老千嚟，個阿姐仲坐緊監。咁但係今次都係講緊類似呢啲嘢啦。咁而家唔係啦，而家有啲新技術咁樣。但係如果用一滴血啦驗到係所有病咧，暫時就未得嘅，係嘛？最好都係攞個咩？攞個組織
攞個樣本啊，咁就會清楚啲。咁呢間公司暫時都係做緊呢樣嘢嘅。咁但係佢做得好好嘅咧，就係嗰個喺個復發嗰度，直接呢種講就係啲腫瘤嘅復發咧，佢而家個技術好先進，靈敏度好高，咁令到咧就嗰個技術叫做咩？Signatera 咧就係即係唔知點試啲實啦，就係將一滴血或者個組織咧，佢個復發翻嚟咧，個精準度咧高得好緊要。即係其實講真而家大家都係譬如年年驗身令你放心咁樣，咁其實都喂大部分時間我哋都可能可以好早期啦揾到啲腫瘤啦，咁特別係即係北美啦即係啲先進國家啦所謂。咁但係翻到落嚟，其實最主要就係下一步啫嘛，即係喂復唔復發啫嘛。係咪？如果復發的話，咁都係即係都係麻煩啦，啱唔啱啊？又或者幾時復發咧？點樣去知咧？係咪要等佢成嚿嘢形成翻，又喺度結聚翻，變咗粒瘤啦，咁先至揾到咧？咁嗰陣時可能都係稍稍會比較遲一啲。咁如果有咁嘅技術，就係話可以喺我定期去抽下血，咁我就大概知道佢係點樣啦。咁呢個咧係非常之好嘅。咁依間公司個技術咧就比同齊咧就係高一啲。咁所以你見到個毛利率咧，做喺呢幾年都節節上升，即係好簡單，即係你睇佢間公司有冇競爭力，呢技術得唔得？你睇佢毛利率啲咩變化，明唔明啊？唔好淨係同我講，哇！我最多人買啊，我最好賣㗎嚇，我呢隻月餅或者呢隻粽但係你越賣越平嘅，係嘛？越嚟越冇錢賺嘅，咁你好賣極有限，呢個市場都冇競爭力，啱唔啱啊？咁另外佢整份財務報告，即係呢啲公司其實蝕錢嘅好多或者未賺錢嘅都好多。咁但係佢開始都係虧轉型啦，呢一類型嘅公司啦。咁幾方面現金或者整個財務都係健康嘅，又唔會話佢有錢翻嚟，但係咧又繼續燒錢咁樣即係幾樣嘢加埋都 OK。咁佢個股票係 frustrate 一啲啦，因為呢啲公司都係喺個咩喺個盈利仲未好穩定嘅時間咧，係咪啊？或者以前嗰啲做股票行家呢啲係未足月嘅公司嚟嘅，叫做未足月啊，我記得，因為未足月嘅，咁即係要小心啲咯，咁即係多啲噓寒問暖咯，啱唔啱啊？咁樣咁，但係即係始終佢嗰個技術啦係好啦，成間公司亦都慢慢轉化得比較健康一啲啦，咁所以綜合起上嚟，我自己覺得會幾合適嘅。咁同埋喺成個最近嘅政策，成個聯邦醫療保險係嘛 Medicare 嗰度咧，佢包含嗰個範圍咧越嚟越多啦，開始有幾種腫瘤啦、直腸啦、乳癌啦、膀胱啦、卵巢啦、肺啦，其實都係呢啲好常見嘅。OK，即係最常用嘅疾病，開始慢慢咧覆蓋喺嗰個 Medicare，即係政府嘅醫療系統裏邊，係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哇，喺咁樣都好肥下喎，你係咪啊？嚟緊一路咁樣，我覺得呢個係係值得去，即係間公司嘅質素相當唔錯。至於你價錢咧，你就好難講。佢話哇，我想翻去一睇個圖翻去86蚊或者樓下買，咁嗰陣時我就唔識啦，係嘛？我又唔識買，係嘛？咁但係我覺得呢段時間就算大概係200蚊咁上下，我自己覺得都 OK 喎，即係都基本上都仲喺符合我心目中平靚正呢一個幾個因素裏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大家可以不妨自己睇一睇，去佢網站或者睇下佢公司財務報告深入啲去即係認知一下或者睇追蹤下佢新聞用個 AI 咁樣，咁我覺得都 OK，好嘛？呢一隻唔多。